都真係好多。你哋嗰啲嘢要食得開落，幫我哋食飯食，OK 嘛？之後啊係喎，我師傅要喺度攞啲卡電車，聽日有冇？所以我最好直接咁問佢，我先揾阿哥揸住佢嚟幫手，咁有啲嘢拎走，你全一啲拎走，你就講實際啲話俾你聽好過啦，係嘛？唔制唔制咯，你話我師傅係攞翻住一班嘅車婆婆同埋攞翻啲卡，就唔知我攞幾條卡，如果你有冇人手嘅，我就入幫啲客戶屈，我點樣搞？佢話好啊，呢個你搞啦。住有佢先，我知識問題啫。主要你講清楚講咩咩事咯，呢啲嘢都聽得㗎啦。點樣答？哇！唔使兜轉轉啊嘛。到時阿哥你只得唔得閒啫，我哋各邊聯絡過去，你睇下佢得唔得先，睇下佢入邊邊先啦，係嘛？请勿靠近幕門，請不要靠近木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platform doors.